嚟到邊度咧？就係購物公園站 D 出口，有兩個 D 啊！睇住啊，我哋去呢一個平安中心啊，唔好去咗呢個福華路喎嚇。一出地鐵站就見㗎啦，就係去呢個PAFC 商場，一出就到，真係嚇落雨啊都唔使揼濕個頭啊！你睇下，好啦，一上到嚟就係呢度啦。平安中心已經到㗎啦！哇，係啱啱講得切，喺2點半之前落單就可以啦，佢就可以出到餐啦。趕到你咧，你睇下冇靚啊？嚇，幾精緻？咩嚟㗎？呢個係東坡肉啊！仲有一根呢個禾草喺度，係咪？係咪好靚？聞到好香嗰啲嗰啲酸啊，嗰啲醋嗰啲味啊！睇下呢個。好靚嘅，跟住你睇，而家我睇下，整開一嚿，呢個係細嚿嘅，你可以揀大嚿嘅。睇下乾唔乾柴嘅？可能我攞個匙羹，呢個用木匙羹嚇。啲肉你都係難整開佢嚇，可能用個鉸剪好啲。肥嗰部分咧就好軟熟啦，當然都係似嗰啲煲湯骨喎。你諗住好凍又唔係喎，口式化嗰啲。係咯，望落去就唔好意思啦嚇，整就咁樣。好，可以，謝謝。係啊，佢幫我剪好啲啊，不好意思啊。佢係剪係啦，頭先佢都話幫我剪嘅，跟住我話唔使啦，我諗住自己整。謝謝。謝謝。樣衰啲嚇。係嚇，佢喺呢度就好化咯。我試下呢度先嚇，睇下呢個。頭先你講已經唔係你想象中咁柴嘅，都好味。肉嗰度梗係冇皮呢啲咁好啦。但唔係好多肥肉咯，唔夠肥嚇。但個皮幾靚，唔係好柴嘅啫。個皮好味，好黏糯啊，係咪好香啊？好香嗰啲醋嗰啲味，糖醋嗰啲味，好味。唔係真係好柴嘅。睇最頂呢個啦，睇下呢個可能呢個頂嗰度咧，就可能就硬啲啦，我估嘅嗱，但係啲色咧都係好入味啊！好似食豬肉乾咁啊，頭先話，都好味。算好食，但係唔夠多肥膏。如果多啲肥啲咧，凍又啲，我諗會仲好食。但係個皮真係好食。呢個係最細嚿啊，好似35啊！呢個唔係喎，東坡肉呢個最細份嘅35蚊。OK 啊，我哋試下就 OK，我好味。繼續努力啊！係。哇，睇下呢個咧就係一份咧就係有咁3隻嘅，咁我哋就一份蟹肉。哇，咁就係叫做招牌選子雞爪啊！哇，連個手指都食埋喎，靚唔靚啊？好，試下先，我就唔客氣啦，我就選手指嘛，梗係我用手拎住啦。頭先一上我哋嗌完菜咧，佢馬上嚟啦，呢個好快。頭先嗰個東坡肉咧都仲係暖嘅，佢唔會話凍晒，呢個都係微暖咧。好，試下，好腍啊！我而家掂落去好腍，睇下。一咬就已經離晒骨，好味。佢又唔會好濃味嘅啫喎，但係好入味啊，甜地、酸地喎，鹹地啊。但係整體就偏甜多啲，好味啊，夠晒滑。中意選手指選腳趾嗰啲，又啱曬，好味。
即係好似好多骨膠原㗎嘛，好正啊！即係如果你中意攆骨嗰啲啊，呢個咧，我諗你自己一個人食就3隻一格，好味，一啲都唔硬喎嚇，好味。同埋佢你見唔見到佢啲鳳爪同我哋平常嗰啲香港嗰啲鳳爪唔一樣係咪？佢成隻㗎嚇，好味，真係連手自己食埋。靚唔靚啊？棵花係咪好特別啊？你睇下，係食物嚟㗎，朵花梗係唔食得啦。但係呢啲係食咩？呢個紅糖麻糍啊，係咪好特別啊？睇下，我自己食。嗱，咁佢就咁樣整住啊，係咪？哇！真係〜好靚啊！呢個紅糖麻糍18蚊啊，睇下係咪先？係啊，18蚊嚇，幾靚嚇，估佢唔到真係。講唔到嘢啊！我頭先將啲講，將啲近死啊！太大嚿應該咬開2啖好啲，你睇下，佢都係。表面咧仲係即係煎香，好香脆嘅，但係食落去咧又好煙煙韌韌，好軟糯嘅，又唔會太甜嘅。佢啲餡係即係甜甜味嘅，但係唔會太甜嘅。你睇係好靚，個甜品好食，係咪？咁同埋幾優雅咁啊！但係最好都係分開2啖好啲。對我有啲芝麻餡喺裏邊，係咪啊？嚇，好食嚇，好呢個好食。值得試嚇，18蚊整到咁樣咁精緻，係咪啊？打卡都抵啊！哇，係咪一個藝術品啊？呢度啲出品都整得靚喎，睇下綠色啊，整得幾靚，似唔似一個藝術品啊？好靚嘅，呢度環境咧真係好有詩情畫意嘅。嚇，糖醋里脊啊，招牌糖醋里脊45蚊，都算多啊嚇，睇下。哇！睇下望佢就好似好晶瑩通透啊嘛，好熱，好熱！你睇下裏邊咧，呢住咪有啲芝麻，似有啲咩嚟嘅咧？唔肯定係咪啊？係芝麻，咁搞笑嘅，哦，唔係芝麻嚟㗎，可能係佢嗰啲酸咧撈得唔勻咧，嗰啲味嚟㗎。呢啲係呢啲唔知係咪桂花嚟咧定咩嚟嘅咧？唔係，我以為芝麻唔係喎，又唔係酸嚟喎。嗱，個好味喎，佢咧冇骨嘅嚇，真係里脊嚇，冇骨，個幾清香嘅食落去，好香嗰啲醋嗰啲味咧，同埋好熱啊！小心啲，呢個真係好熱。啲肉咧有肉香味啊，咬落去咧唔硬嘅，好新鮮啲肉。感覺幾好味啊！呢個好開胃啊！呢個要食飯先得嚇，幾好味。但係咧都漏，其實都漏啊，好味啊！唔會好油啊，幾好味喎！啊，你45蚊係咪？即係好抵食咯，我覺得。睇好熱嘅，係咪啊？幾好裝飾嚇！我試下呢個綠色咩嘅先。唔知而家唔知你話咁古怪，但係整體咧都 OK 啊嚇，抵食咧45蚊，係啊，可能係桂花嚟㗎啦，我估呢個睇咪似有朵花咁啊，係嗰個紅色啊，係咪啊？唔知咪桂花咧，好清香嘅個味，好食，可能係啦，係咪啊？呢度又有花嚇，好味，同埋佢脆都脆嚇，佢唔會話個粉咧包得好多嘅，薄薄地嘅粉，好味。哇嚇，睇緊係咪啊？哇睇下，好靚啊，好有仙氣啊！你只配合埋呢個環境咧，真係冇得輸。睇下龍井蝦仁啊，唔係啊，龍井鳳尾蝦嚇，龍井鳳尾蝦68蚊。哇，好靚我覺得，真係冇得頂。嚇，幾有仙氣嚇！哇，好似啲蝦浮上嚟咁，係咪啊？我試下先，睇下有冇龍井味啊！哇，好靚啊！你睇，唔好點個嘢先，係咪好夢幻啊？睇到你，但係我有啲龍井啦，見唔見啊？真係有龍井葉。
龍井茶葉。素蟹乜冇蟹？嗯。個蝦好鮮啊，好鮮，好鮮。我食唔到龍井味喎，但係就好鮮咯，好滑。好滑，就龍井味又食唔出，係咪好滑啊？我見呢個龍井咧，之前食過龍井嗰啲河蝦咧，嗰啲仲正啊！龍井蝦又佢用啲河蝦整噶嘛，嗰個好正，好耐未食過。而家呢個係鳳尾蝦，即係普通嗰啲蝦啦。都好食，但係咧我食唔到龍井味，但係個蝦就好新鮮咯，同埋好鮮味，好提鮮啊！我試下呢個點埋呢個先，我哋整個細嚿啲呢個嚇，呢個係醋嚟嘅，相信嚇。點咗個醋，呢個醋咧係偏甜，同埋濃嘅，甜多啲，少少酸，又幾好味喎。個蝦好味，好有水準，最緊係鮮啊！有少用油炒，但係唔會好油膩，好味。個蝦好食。呢個咧就係杭州叫化雞，佢咁嘅，佢自己好似拆咗上嚟嘅，應該佢連個樣我都睇唔到，係咪啊？咁用個鐵兜裝住，好熱嘅。嗱，佢應該你睇下，呢度係有啲荷葉包住嘅，係咪啊？荷葉包住，佢好笑呢個寫咧話滋補原味嚇，實孕婦慎點啊！即係孕婦，你諗下，你叫唔叫啦嚇？可能有啲有個薑，有啲薑喺裏邊，有啲杞子喺裏邊嚇，好熱嘅呢個嘢，有啲杞子喺裏邊。好，我試下先，好似好多材料咁係咪啊？你睇香唔香嘅？好似我哋嗰啲燉雞咁啊！你睇下，有啲雞汁，見唔見啊？呢個下底，呢邊啊，係咪好多雞汁啊？係嘛？好似我啲燉雞啊，嗰啲咁樣，但係而家個肉咧唔會話鞋晒嘅。又唔係好入味啫，我覺得，但係就好大陣嗰啲川芎啊，呢啲叫咩啊？嗰啲藥材嗰啲味啦，但係又唔係話，又唔係點入味嘅喎，即係唔會話入咗個雞喎，我覺得。我試下個雞翼睇下，哇！你睇下，你睇呢啲，我試下呢個鹹嘛？點下啲雞汁先，點下啲雞汁好味啲。呢個部分梗係唔滑啦嚇，但係佢又唔會話柴得好緊要嘅。最緊要就係點啲雞汁嚇，下低有好多雞汁嚇，見到嚇，係咪啊？你浸下去咧，你就會好味好多嚇。嗱，幾多？咁浸下好味好多。好，試下食呢嚿先。色咧就咁嘅黃色啦嚇。我覺得似燉雞嗰啲咁啊，好耐未食過燉雞，呢個有個燉雞個感覺，我諗都幾唔知係咪好補身嘅咧？少少鹹啊，又唔係好鮮味嘅啫，就聞到啲藥材味啦，但係食落去就唔會覺得有嘅。呢個就叫化雞啦嚇，同我想象中有啲落差嚇。但係土母食咧都 OK 啊，又唔算好難食嘅其實。一般啦，我覺得嚇，賣相唔夠頭先嗰啲咁靚呵。你覺得咩好食啊？呢個個蝦好食啊，但係食得多得都漏啊嚇。咁你唔覺得個鳳爪好味咩？個鳳爪一開食就食咗。呢個雞咧，你覺得個雞咧，雞髀軟唔軟啊？頭先食？
有食到。個雞汁係有好香味咯，好香啲藥材味啊！我食個雞髀，我覺得好似以前我阿媽咧，佢就會燉隻雞咧，愛嚟補身噶嘛。我覺得佢好似嗰啲味。哇！雞髀打人牙較軟啊！我試下先。同埋佢應該咧唔好咁快幫佢剪開去，攞個呢個叫化雞，佢有荷葉包住噶嘛。佢一嚟到俾我哋睇下先至再打開好啲咯。咁而家整到咧好似湯渣咁係咪？啊！呢個叫化雞嚇，98蚊嚇，佢真係一隻雞嘅嚇。頭先你見到兩隻腳啊，嗰啲翼啊嗰啲咪98蚊。好似將係嗰啲燉雞咁咯。嗱，如果我呢個雞髀就多啲味啦。唔似平常嗰啲叫化雞，平常啲叫化雞咧，佢包住咧，佢就個皮咧就好似有啲焦香啊，有啲燶咗啊。呢個冇啊，呢個完全係燉雞，我覺得藥材燉雞。個雞髀都仲好滑啲肉。食咗一個雞髀都飽啊！呢碟咧，我諗我哋食唔晒應該嚇，好飽啊係咪啊？呢個糖醋肉隻啊，擺咁耐，而家啲皮仲脆喎，食到一嚿係脆嘅啲皮。佢啲茶係咪烏龍茶嚟㗎？麥茶，你可以見到我後邊係咪好靚啊？有松樹，係咪啊？一陣影俾你睇啊！周圍好靚嘅，我覺得我係即係食物咧，你睇埋個環境嗬，配合埋咧，真係特別有意境啊！特別食得開胃啊！呢個咧，睇下而家仲凍咗，擺咗咁耐會點啊？係啦，我今次我就醒啦，我唔好成嚿擠落去啦，擠落去講唔到嘢。點解頭先趁熱食好啲啊？而家就硬啲，但係都唔係話好硬啊！哇！你睇下係咪好靚啊？呢係咩？就係西湖船宴啊！周圍好靚嘅嚇，你睇，我呢度仲有個艇，係咪有個艇吊喺度㗎？即係我坐喺度，就係好似坐喺個欄杆側邊咁，係嘛？你睇幾有，係咪詩情畫意啊？同埋佢好靚嗰啲串嗰啲燈籠啊！哇！仲有隻殼喺個艇上面係嘛？而家係啲員工喺度用餐啊！你睇下，你可以嗱，有啲小橋流水咁啊！睇見唔見啊？係咪船咯？真係有水㗎，真係有水㗎！你可以 book 呢啲位嘅，要預訂嘅。你睇呢個係咪喺艇上面食嘢？係咪好有氣氛啊？幾特別！手機落餐頭先好緊張，頭先我哋25分嚟到咧，佢就提醒我30分鐘就截單㗎啦，你嗌啦咁樣。跟住我哋即刻好快咁揀咗啲嘢食。你睇草本雞、豬肚雞湯啊，98蚊。呢啲咧點解咁混亂啲新品啊？本月新菜喎，原來呢個係。所以咧，你如果個月都嚟一次咧，都發覺有唔同嘢食嘅。咁頭先我哋冇研究呢啲啦，因為咧太趕啦。頭先我嗌呢個啦嚇。叫化雞98蚊，我覺得最唔好食係唔好食呢個嗬，仲冇乜特色，同埋佢整得太肉酸啦。嗱，應該好似呢個咁，好似靚仔啲好似。本店招牌喎，啊98蚊，係咪啊？孕婦神點啊！頭先呢個好食，招牌選子雞爪好食。
咦？呢個又係招牌，又係本店招牌喎。冇食得咁多招牌。頭先我哋嗌呢個啦，係咪？都冇嗌成塊。係啊係啊，78蚊份。咦？點解你又可以揀咗細嘅？可以揀點入去點就細份。另一度㗎。另外一度係喎。嗱呢個東坡肉咪細啲啦，35蚊位咁我諗食少少好可以啦，都好流嘅其實。不過唔夠肥佢再肥啲好啲。嗱我哋嗌咗呢個係咪？都好食，呢個好食。嗰啲蝦好鮮味嘅。仲有推薦咩？有臭豆腐嗰啲個28蚊。其他菜式都唔係好貴啦，好似呢個清蒸桂魚就168蚊啦。肉蟹炒寧波年糕128蚊。即係普遍都唔貴㗎係咪啊？毛豆有呢個，我本來又想試下呢個醉蝦48蚊。睇下呢啲好精緻咯，佢啲菜28蚊份。果然牛肉粒78蚊，茶香小酥肉啦36蚊，係咪啊？唔貴嗬，抵食啊！牛肉雞頭先話想試冇試啦，9個9一位，我哋一碗嘅。我都睇唔到嚿嘢。係啊，因為太趕啊嘛，你趕住落單啊嘛，係咪？嗱呢啲28蚊都抵食啊！你講得抵食啊，同埋咧你個環境幾鬼靚啊，係咪啊？覺得咧好賞心悅目啊！有好多飲品嘅。江南小食啊嘛，嗱呢個飯啊28蚊啦，係咪？揚州炒飯我睇下呢個江南小食。頭先想嗌小籠包冇嗌到，22蚊份。韭菜鮮蝦薄餅28蚊喎，好多塊喎好似。仲有呢個蟹粉大湯包25蚊一個，好大個。兩個人都食唔到幾多嘢，其實都好多嘢食嗬，下次再嚟食過咯。一次食幾樣飽啦，我哋都食唔晒。好睇下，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叫嘅嘢啦嚇。咁點多咗點多個紙巾啊？唔緊要啦嚇，21蚊。茶位都要計錢嘅啦嚇。個茶幾好飲㗎，我覺得。嗱，跟住後尾再嗌多個呢個蝦仁，總共即係幾錢啊？呢個等於230蚊，即係等於差唔多300蚊咯，差唔多。OK， 睇下我哋食剩啲乜嘢。嗱個蝦食晒佢啦，係嘛？個雞係食唔晒㗎嚇，同埋呢個都食唔晒啦，太飽啦。仲有呢個咧太飽啦，我哋食唔到。我諗住應該如果行過有嘢食又食㗎嘛，係咪？唉，太飽啦！咧就埋單嚇，296蚊啊！嗱今日咧禮拜日嚟嘅，咁我哋冇優惠嘅。因為平常你可以大眾點評係有套餐嘅1至5，你可以1至5上嚟啦，會仲優惠啲。咁我哋就埋單啦。係咪好靚啊？見到？原來張台都係有係咪好似清明上河圖咁啊？係咪張台一樣㗎？嗱睇下水巷橋，原來咁靚嘅，係咯，一樣嘅嚇，一樣嘅。嗱呢個有個艇嚇。仲有個魚添啊，見唔見啊？個船頭有個魚，幾得意。可能裏邊就熱啲啦，嗬。你睇呢個咁大把線，咁大把傘喎。哇！你睇下，仲有係咪？仲有小橋流水係咪？走下先。前次去咗杭州，係啊，幾靚嗰啲屋檐啊，嗬。雍金門啊，即係雍金門喎，係咪好似去咗嗰啲公園咁啊？真係有水㗎地下，呢度下底有水。我想喂，好多人打卡，我哋對面又喺度打卡。過嚟。嚇死我！差啲跌咗落去。我同你後邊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個船，原來呢個好勁啊！好驚，好多人打卡嘅，小心啊！睇住，請注意台階啊！呢度睇住，係咪好特別啊？你小心，你打下卡都夠好啊！真係幾靚，又係嗰個人又喺自己度打卡啦，記唔記得？嗰個阿叔又喺度打卡，我都打翻張卡先，好靚嚇！好睇住落多級，係咪啊？連地下嗰啲咧都係好似嗰啲翻到去嗰啲公園咁，係咪啊？
好古樸㗎嚇，真係好古樸，好靚。你睇下桂滿龍啊！我覺得呢個咧應該要嚟多一次嗬，我都食咗少少嘢啫，同埋好多嘢我都想食嘅，下次我哋再嚟過。OK， 我覺得抵食，係咪？我覺得會再回頭嘅呢間嘢係好味。咁又係好多間分店嘅，咪好三間定幾多間嘅？咁啊都係呢啲商場啊，都係裝修咁樣，每間都唔一樣喎，好似。但係咧一定有條船我估。下次我哋去第二間分店咧睇下有咩唔同啊！好多謝收睇，拜拜。